其實係我嘅大仔，跟住佢嗰陣時係幼稚園，由細佬出世之後，跟住發覺佢成日好唔開心，跟住會成日喊。咁學校老師可能俾到我信息就可能係焦慮症。聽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就點算好咧？哎呀點會有呢個問題？咁就都有去嘗試揾去點幫佢嘅，揾咗家福會，遇上阿李姑娘。我同佢講咗屋企家庭狀況，了解咗之後咧，就同我小朋友做咗一個遊戲輔導。咁李姑娘咧帶咗我小朋友入咗一個遊戲房入邊嘅，入去好多玩具，其實佢應該係好開心，好想玩。但係佢每想攞一件嘅時候，佢都會望一眼李姑娘，應該係個內心，我可唔可以玩呢？咁去到慢慢一次兩次三次，佢就變咗入去，哇！原來呢樣玩具可以咁玩，呢樣玩具我想咁玩，呢樣玩具我又想咁玩，我可以同李姑娘咁玩咯喎！原來呢咁多嘢我可以隨便玩咯喎，就變咗佢個心情放開咗啦，自己又好似原來真係我可以做好多嘢嘅喎。佢可能即係嗰一段嘅服務俾到佢一個好大嘅幫助，就係佢自己嘅心情放鬆咗，佢成個人都揾到佢自己原來係原來我可以做到咁多嘢嘅，我唔係呢樣唔可以做，嗰樣唔可以做，我可以做咁多嘢，哇！幫呢個小朋友係入到一個好深刻，入到佢個腦，幫到佢以後可能佢遇到事情嘅話，唔會太過於在乎輸贏，唔會太過於在乎可能其他人對佢眼光，佢自己覺得係可以，佢就放膽去做。通常家長嚟到我哋中心咧，主要尋求服務咧，都係為咗佢哋嘅小朋友嘅。不論係情緒問題啦，又或者係行為上邊嘅問題。咁以森麻一家為例啦，阿媽媽最開頭嚟到咧，其實都係有一個擔憂，就係佢被懷疑係有焦慮症。咁所以就住呢個情況，減低媽媽嗰個擔憂困擾咧，咁我都為森麻啦，佢做咗一個遊戲輔導嘅。咁就藉住呢個遊戲輔導啦，去提升森麻嘅自尊自信。